嗰啲牆面又發霉畫得又花，冇使請施工隊攞呢瓶嘢噴就當新啦咁子。等陣我買回來不得，你睇我通電報告你，來我哋先睇示範。现在的业主是越来越懂行了，知道墙面施工翻新要2、3千，自己在网上买了这个墙面自喷漆，墙上有脏污的地方喷几下就干净了。主要是操作简单，自己动手也能比得上老师傅的手艺，方便快捷又省钱。你们也快去试一试吧。自噴同貨牆面自噴漆，我就買回來啦，使咗我29蚊嚿，花條香我嚟踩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藥。嗰隻嘢呢係好多粉啲向我出過，你講屋後啲細路哥呢畫花嗰啲牆面料啊，有啲呢又腳印踩上去個，有啲呢係發霉個，向我試試嗰隻嘢到底使唔使得？好，而家我哋打開睇睇。啊，我買過係2瓶，到手29蚊嚿，仲送一張砂紙，手套，我哋睇睇呢，牆面自噴漆嗱。全新二代升級款，所有廠家生地址都有，質量標準有啊，保質期係24個月，用於牆面翻新修補塗鴉遮蓋，適用於小面積修補塗裝啊，呢啲都有寫過啊。一瓶呢係800毫升，唔好講咁多，而家我哋直接去測嘅。嗱，你睇下嗰啲牆面，嗰啲係細路哥畫個，嗰啲乜嘢係手摸啊，都係乜嘢滴上去發霉個。嗱，你拉近仔細睇睇，嗰啲係攞鉛筆嚟畫個，嗱，嗰啲畫咗篤屎嗰啲啊。嗱，你睇，而家我哋攞隻手噴漆試試得唔得？乜鬼鬼，搖一搖佢啦，噴到翻啦。一噴射真係淡咗好多嗱，你哋睇，我哋噴齊一鑊嘅，嗰啲直接爛咯，嗰啲冇辦法咯嘅。好，而家我哋等你罩，等人過嚟睇睇咧得未得？嗰啲又畫咗隻愛心，而家我哋噴咧。一下子冇使噴咁多，如果一次冇得嘅情況下，我哋噴多次，基本上應該就得㗎喇。好，等你先。而家個角你睇，嗰啲鉛筆畫得乜嘢都喺嗱，啲細路哥畫啊。我哋繼續噴咧。哦，度蘑菇大多。好，我哋一樣等你罩。而家噴射望見基本都貴過啦嗱。Later。嗰啲呢仲有啲少未膠，但係講嗱，你睇，基本都貴過齊咯。我哋噴多一次，等你膠再嚟睇效果。應該得噶啦。等陣膠了，我哋再嚟睇效果。你啱啱噴嗰隻愛心，基本上都冇咩睇到咯。我哋噴多一次。好，等陣我哋等你滾了，再嚟睇效果。你哋睇個角，基本都白齊了嗱。我哋再噴多一次啦，有啲少仲睇到。嗰張嘢噴出來呢係冇咩味道，冇咩臭味個。得啦，等你走。嗱，你睇下個面牆，啱嗰啲花花碌碌發霉嗰啲，基本都貴過齊啦嗱。而今就係白白淨淨當新我咁治療，真係使得嗰瓶呀。你哋再睇下啱嗰隻愛心嗰隻位置。嗰啲我特登冇噴過，就係為了俾你哋記得係嗰隻位置嗱，又係白白淨淨咯，嗰個啊噴過噶嗰隻位置，啱嗰啲就有倒蘑菇個，你哋記得冇？嗱，而家噴了，真係當新咁子，白白淨淨啦嗱。嗰隻牆面自噴漆呢，我就測啦，嗰啲效果你哋都睇到啦。嗰啲淺個噴一次就得啦，嗰啲深啊，啲畫得太花嗰種，啲發霉太黑嗰種呢，就要噴2次。嗰隻嘢經過我測試，確實係可以。你哋屋頭有啲細路哥畫花噶，仲有啲牆面發霉噶，都使得啊。但係講啲大面積啲幾十平方呢就冇建議使咯，因為一瓶呢都係噴得1到2隻平方太大面積呢為個就係成本太高了。有啲細面積一角仔個，嗰邊一角呢邊一角嗰隻嘢確實係使得，靚貨，值得推薦。